我追你先啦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唉，遲到咗添。搞咩啊？今日咁晏嘅，頭先老細炸晒型啦。哎呀，你估我想嘅咩？我哋大院啊，有兩公婆嗌交喎，咁啊做咗中間人，勸呢個勸嗰個，咁咪遲到咯。你又係嘅，人哋兩公婆嘈交啊，你有咩好勸啫？夫妻嘈交就床頭打交床尾和噶嘛，你咪由佢哋兩隻嘢嘈咯。唉，你鋪話法啊！平時啲小事啊，我真係當睇唔到啦。不過今次唔同喎，嗰個男嘅咧收埋佢以前初戀情人啊嗰啲情信喎。唉，呢啲事可大可細噶嘛，我梗係要理啦。嗰啲咁嘅情信啊，根本就唔係佢初戀情人寫俾佢嘅，玩下手啊，係佢而家嘅契家婆寫俾佢嘅，驚死俾個老婆發現咗，找佢晦氣咯，咪作過嗰啲咁嘅咩初戀情人出嚟咯。冇可能，西洋菜都唔係咁嘅人。西洋菜？你頭先講嗰個係西洋菜？係啊，做咩？你識佢㗎？冇，點會識咧？我只不過覺得佢個名幾搞笑啫嘛。佢係姓蔡，叫蔡廣才。因為平時咧就中意啲咩西洋嘢啊咁樣樣，我哋咪索性叫佢西洋菜咯。係咩？阿平，阿平，快過嚟啊！快過嚟啊！阿財，你等埋我啊！喂，你忍住啊！我你唔好走咁快啊！忍住啊！哦。老婆，你攰啊？等我嚟，等我嚟，等我嚟，等我嚟。哇！呢啲嘢等我切啦，你食飯啦。等我嚟，等我嚟。阿妹啊，我早上咧滷咗啲豬肉啊，你試下。阿香嚟咗，食多啲啊！阿玉，啊，萍姐，你喺度鬼鬼祟祟做咩啊？我冇啊，我咁啱經過呢度啫嘛。咁不如我哋隨便喺度食啲嘢啊！啊，萍姐啊，我醒起咗啦，原來我約咗廖老闆噶，不如咁啊，下次我請你吓，我有事走先啦吓。阿玉，阿玉，萍姐，誒，呢排做咩啊？好似成日心不在焉咁，係咪出咗咩事啊？冇啊，我冇咩事噶，萍姐，多謝你關心啊。阿玉，咦，廖老闆，乜咁早啊？啊，係啦，咁我唔阻你哋兩個啦，有咩事叫我咧？好。阿玉，呢排老婆搭得實，冇機會嚟睇你，點啊？有冇掛住我啊？嚟啊，我哋嚟跳隻舞啦！廖老闆啊，我今日冇咩心情。點解啊？難得我有咁機會出嚟，咁都唔俾面？廖老闆啊，阿玉咧今日有啲唔係好舒服，你就唔係啦，成日都唔捧我場，不如你上面請我跳隻舞啊！咧，周小姐就識做啦，你聽聽。周小姐，你識唔識得72家大院嗰個西洋菜啊？西洋菜，梗係識啦，乜你都識佢咩？識唔識都罷啦，嗰個西洋菜成日都打聽阿玉嘅事，搞到我老婆知道我嚟舞廳嘅事，成日家嘈屋閉。佢做咩嘢要向你打聽阿玉嘅事呢？我點知啊？反正嗰日佢見到阿玉咧，就兩眼都定晒。阿玉、玉萍、西洋菜，唔通阿玉就係西洋菜嘅初戀情人？唔怪得阿玉聽到西洋菜嘅名就怪怪地咁啦，唔通佢哋之間真有啲咩嘢？周小姐，音樂停咗啦喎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一個二個都神神化化嘅。
阿妹，等我嚟，等我嚟，等我嚟。嚟啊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喂，西洋菜你搞乜嘢啊？我冇心，我冇心㗎。跣腳啊！你係咪有病啊？有病揾金醫生幫你睇啦！又唔係啊，誤會嚟㗎。我跣腳，我真係想幫你㗎。幫我？我以前做成一滴咁啊，又唔叫你幫下我。以前我傾生意忙，呢段時間我啊得閒，我咪勤力啲幫你咯。勤力啲，你勤力啲作古仔嚟呃我咋嘛？等我有一次又一次咁原諒你，俾機會你喺對面台未落眼去啊嘛！得啦，總之乜嘢都係我錯啦，得未啊？乜嘢都係你錯！哎呀，好啦，唔好嘈啦，快啲翻入去換條褲啦，跟住感冒啊！快啲啊！我煲啖薑茶俾你飲啊！俾我。阿財，仲記唔記得我啊？了無音訊近10年，估唔到我哋竟然會喺西關相遇。聽日下午太和酒樓，不見不散。玉萍。春去到来绿满花，花不兩放假哎呀9月。你幫下手得唔得啊？唔得閒。你由上午坐到下午㗎啦，屎忽都唔喐下，你忙咩啫？各有各忙，你理得我啫？喂，好耐你唔好咁過分喎！你咪又諗住良心我啊嘛？我已經講咗好多次咯，我唔係特登㗎。唔係特登，我點知你係咪特登㗎？即係大話精。喂，你好咯喎，乜你個人咁㗎？盲包盲咁樣，成日都棘咗一嚿屎啲嘢喺度。係啊，我係中意棘住舊屎嗰啲嘢，咁點啊？人哋以前咧同你兩個好地地嘅，就算辛苦都會一齊捱。而家咧3日唔埋2日逃。嗰啲係舊屎嘅嘢，係舊屎啊，只不過係回憶嚟嘅咋。你咁大個人啊，好多回憶㗎嘛，點解要回憶嗰啲嘢啊？我同你啊，以前啊又拍拖啊，又結婚啊咁又唔見你回憶下？你又知我冇諗？你有諗嘛？好，我考下你，我結婚嗰陣時着嘅繡花鞋係邊個送嘅？你阿媽。錯，係我自己繡㗎。你陰我。陰你唔起啊！我話你唔記得就唔記得啦。你有本事攬住你嘅初戀過世啊！啊，你好咯喎，你驚我唔敢啊？好，你咁啊嘛，你辦好事嗰陣時咧，唔該通知聲我封大利是俾你啊！好，我而家就去，你唔好後悔啊！你人西洋菜嚟㗎！擔翻粒大雪茄你，沖晒晒做下勁啊你啊！哇！西洋菜，乜今日着得咁靚仔，去鋪頭開工啊？今日奉旨唔使做，可以攤頭下。哦，咁你去邊啊？冇啊，恩妹叫我去見下個初戀女朋友喎。喂，西洋菜，你都係結咗婚嘅人啊，呢啲笑話唔可以亂講噶喎。唉，佢係咁激我啊，佢都唔緊我緊咩啊？唔同佢傾啦，goodbye。哇！乜嘢初戀女友啊？唔會係真㗎嘛？咩唔係真噶？我仲知道個初戀女友係邊個添啊！吓，咁我要同阿欣妹講聲先得咯喎。梗係唔得啦！呢啲嘢如果俾阿妹知啊，真係大鑊啦！咁點算啊？唔通眼白白啊？等阿西人菜去見佢個初戀女友咩？不如咁啦，你去捉檔咧就幫阿妹手，我同金醫生跟住佢睇咩警告。誒，我着件衫先嚇。我喺門口等你嚇。好快。
我知我呢排啦，喐啲係發嬲，成日俾面色佢睇，但係我都係諗住激一激佢嘅啫嘛，我都係想佢見到我嬲個樣氹下我啫嘛。咁你唔講出嚟啊？咁佢點知你係咪專登咁樣整蠱佢啫？我點講喎？你見唔到頭先咩？佢一走走咗去啊，連頭都冇擰翻過嚟啊埋單。 580蚊咯，未找錢啊！阿妹啊，你唔好咁啦，人哋見到會笑你噶。財哥，係咯，明啊，唔好咁啦，我哋見面應該開心㗎，嚟飲茶飲茶。你啊係啦，你做乜見我嗰時候扮唔識我啫？我唔想俾你知道，我而家係一個舞女。唉，咁啊點啫？舞女都係靠雙手揾飯食嘅啫嘛。你咁樣諗，我心舒服好多。財哥啊，其實呢幾年我每日都有掛住你㗎。阿玉啊，唔好咁唔好咁啊！我結咗婚㗎啦，俾人睇到唔好嘅。我唔介意㗎。第時我哋兩個喺埋一齊，我一定會好好服侍你，做個賢妻良母㗎。不弊在我介意咧，我屋企嗰隻乸咧對我都幾好嘅，所以我你唔使呃我啦，我靜雞雞咁觀察咗你哋幾日，你老婆佢根本就係刁蠻霸道，一啲都襯唔起你。係阿妹佢係刁蠻霸道，係任性咗啲，不過佢份人冇乜嘢嘅，心地都幾好嘅，而且肯做嘢。你都係唔使呃我啦，你哋兩個嘈交嘅嘢我都知道晒。你仲一直保留住我寫俾你嘅情信，係咪啊？唔係，你飲茶飲茶。其實咧，我留嗰封信咧係因為我講出嚟你唔好笑我，係因為我同你讀學堂嘅時候咧冇人寫信俾我嘅，你係第一個女仔寫信俾我嘅，所以我封信咪留低咯。我唔信，咁多年嚟冇其他女人寫過情信俾你，咁你老婆咧佢都冇寫過俾你咩？算把啦佢，鄉下焦土特產，大字都唔識過，自己名都唔識寫啊！你寫咩情信俾我？我唔信，如果你唔中意我嘅，點解你今日會出嚟見我啊？仲有啊，你今日特登換咗套衫啊嘛？因為我哋好耐冇見啊嘛，我梗係要隆重啲噶啦。其實一直以嚟咧，我當你係妹咁噶，我對你冇非分之想噶。其實我係想知道你過得好唔好，而家我知道你過得幾好，咁我心安樂啲啦。你話做你老婆幾幸福啊？如果我可以同佢對調下身份，咁你話有幾好啊？哎呀，你唔好咁諗啦，你條件咁好啊，你一定揾一個比我好嘅男仔㗎。我唔同你傾咁耐啦，因為隻乸咧喺鋪頭度一個人撐住咧，都幾辛苦嘅，我都要翻去幫佢手啦。係啊，啲蝦餃咧，你食唔食啊？唔食我打包翻去，隻乸中意食啊。唔好意思。嗱，今次咧你就放心啦。如果唔係見到嗰阿玉啊，個西洋菜咧都唔記得咗嗰啲情書啦。係啊，西洋菜咧算係個有情有義嘅人，佢對你啊，廣廊樹一條心噶。嗯，你啊，而家可以對西洋菜100個放心啦。嗯，西洋菜嚟啦。咦，咁人齊啊？嗱，打包俾你噶，大家一齊食啊！阿妹，快食。你包嘢係咪要攞翻屋企噶？等我嚟啊！啊，我自己嚟得啦。唔使啊，我得噶。佢好似仲嬲緊我啊！寄封信啫嘛，使咪咁啊？大不了咪寫翻俾佢。吓，你識寫字噶？我唔識可以學噶，
到時學識咗啊，唔好話情書啊，遺書寫到啊。嘿，唔好講呢啲嘢啊！阿妹啊，嗱，如果你想學寫信俾你老公嘅話咧，我教你啦，一日學2個字，半年咧你識寫噶啦。半年，不如死咗就算咯。哎呀，使乜死啫？誒，我可以幫你代筆噶喎，我代你寫啊。唔得，我要自己寫，我要記住封情書咧係我寫嘅，而唔係第啲女仔寫俾佢。誒，咁你諗住點寫啊？我想咁寫啊，嗱，你開始。西洋菜，你死啦！又有女仔寫信俾你，封信咧我擺咗喺張台度啊。唔係啊嘛，一鑊未完一鑊又起。啊，點解會有封信嘅咧？咩信嚟㗎？鬼畫符咁，係咪俾人整蠱啊？咩鬼畫符啊？啊，估唔到你咧，平時懶醒，而家又整緊豬頭餅，咁都睇唔明嘅，你真係。啊，我真係睇唔明喎，不如你講嚟聽下咩事啊？好，咁你聽清楚啦嚇。從前有一個很傻、很天真的小女孩。咦？呢個戇居居嘅女仔咁似你嘅？哎呀，唔好彈亂歌病啦。哦。佢住喺一個很多人、很多人、很熱鬧、很熱鬧嘅大院，識咗個中間分界得嗰幾執毛嘅很戇居、很戇居的男孩子。咦？唔係啊！哇，呢個男仔幾靚仔啊！你睇又精靈又醒目啊，幾好幾好。你再嘈我唔講噶啦。哦，繼續繼續。佢哋兩個相識之後就相愛了，後來又結埋婚了。誒，點？哦，我明啦，一定係呢兩個人結咗婚之後咧，成日嘈交，成日打交，上天睇唔過眼，攞個雷劈佢哋。唔係咁嘅。啊，我醒起啦，係話咧，嗰個女仔有一日做錯事，咁傷到男仔嘅心，所以佢就所以咧，佢哋話結咗婚咧，即係有拗撬咁解。係啊，就係咁咯。得啦，我仲會知道呢啲嘢係你搞出嚟嘅。咩得？一唔係就因為你。點解？我聽到韓師奶佢哋講你收埋啲信嘅原因啊。最衰我唔識字咯。識字有咩好啫？你睇下南京嗰邊啲人啦，夠識字啦，咪係搞到而家立立亂。做人咧，最緊要好似你咁善良，咁啊夠噶。未夠噶，我唔識字啊嘛。不過我識畫畫。我未講完噶，你仲要唔要聽啊？我聽我梗要聽啦。咁就下低啊。咁個女仔唔識寫字，所以咧佢就好掹等，掹到咧頭髮都飛起晒啦。於是佢就唔寫字，改用畫畫，一幅一幅咁畫，一幅一幅咁畫。佢好中意呢個男仔，佢想同佢開開心心、幸幸福福咁一齊落去，一直白頭到老。個男仔想同個女仔講咧，佢收到咗一封全天下最特別、最好嘅情書。多謝，我仲要攞鏡框逐個鑲起佢，擺到成屋都係。唔好啊！俾大院啲人見到咧，會醜死怪噶。哦，好啊，咁我會收到密密實實。等以後我哋嘅仔
嘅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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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抵完未啊？講俾你聽。做咩？錫佢啦，錫佢啦！錫佢啊！